你係邊間大學畢業嘅？清華啊，你選擇住老人院係你自己揀定係仔女幫你安排嘅？係咁嘅。我老伴過身之後啊，我患咗個好嚴重嘅心理病啦，叫做睇咗好多地方，最後協和嗰個心理專家俾嘅定義，廣場恐懼症。所以我成日就生活喺恐懼之中，一啲安全感都冇，全身發震啊，叫啊，喺度嘈啊，根本就唔係正常人啦，每日都唔瞓覺，就係咁樣嘈。請咗2個保姆，啲保姆都一批批咁下走，人哋負唔起責任。另外有人話唔得，呢個病人太犀利，我哋都唔識。然後呢，喺佢度睇咗一段時間，佢同我個仔出咗2個咁嘅主意，一個呢，叫你阿媽同你哋一齊住，要有第3代啊嘛，咩有嗰啲家庭嘅天倫之樂，話佢會好快咁恢復正常。仲有一條路呢，等佢去一間好嘅老人院，有個集體，佢因為冇安全感，俾佢做佢中意嘅事。後嚟我個仔諗過喺屋企個細路返緊幼稚園呢，我唔可以阻住人哋係咪？然後話都係幫佢揾老人院啦。呢度裝修嗰陣我就嚟咗。我一睇呢個環境我特別滿意。開始嚟嗰陣仲唔係好適應？唔太適應。而家我感覺你嘅狀態非常好，個個都係咁講，大家都話：哎呀，你真係叻，你而家真係好。